度有隻狗狗，都有隻狗狗。點解呢度咁多人打卡嘅？哦，佢哋影呢個所有目的地嗰個牌喎。佢哋嚟影所有目的地呢個牌喎，好似係。即係我身後有啲人打卡。佢特登嚟影呢個所有目的地嗰個牌。咁呢堆咧，呢班人打咩卡？影下車。解股市大好啊，全部綠色啊，升！2萬，今日又升咗385點啊，乜都升。全部綠色㗎。219蚊嗰個耳機，有119蚊嘅版本添喎，呢啲抵玩喎。每一個天橋都聚咗一班人喺度打卡嘅。我哋返尖沙咀，我行出海旁，跟住行過金鐘灣仔啦。喺海旁嗰邊行啊，順便經過天馬公園睇下佢嗰個新個唔知咩佈置，有啲燈飾咁嘅嘢啊嘛。小米啲耳機電池唔係好耐，用咗1年幾乎不能充電。如果812蚊咧，用1年差唔多啦。因為我自己都係嗰啲耳機咧，都係去買執笠倉嗰啲100蚊鬆啲嗰啲機嗰啲款咯。咁啊，壞咗就掉，佢都幾襟用嘅，唔係好易壞嘅。
壞咗就直頭掉換嗰一個。有時唔見咗都唔使肉赤啊嘛，同埋之前就通常喺 HKTV Mall 買，我唔記得咗咩牌子，總之又係200蚊內咯。